忘記咗唔識做啊？唔好意思，因為344話咗48小時之內，佢哋要接票，然後跟住點有咁多嗰晚要即刻要公佈，同埋你個授權，聽日要回調俾秘書，要回調俾人㗎係啊，嘛。所以你今日我哋會做係48小時之內會做，唔係48小時。今日冇開票呢個流程。咁既然開票，我哋你日日都開票喎，你幾時開啊？唔係啊，我想知道幾時開票，我哋幾時可以睇你點票，即係大家。等48小時內，我哋會。唔，主席先生想問問咧，點解唔設我哋業主去睇監票睇住啫？點解咧？而家唔係點票，唔係有乜封晒箱。佢開箱咪開票咯，開票咯。今日先封嘅。如果佢係唔開箱嘅話咧，不如擺喺公正地方你 keep 住先咯。今日咧就係冇一個開票呢個流程啦，只不過係接票啫。今晚係接票。哦，即係截咗票之後，啲箱全部唔喐住嘅。幾時通知啲被授權嘅授權俾佢哋嘅業主，要通知翻俾啲業主，係咪確認咗授權咗啊嘛？係開會之前我哋喂，你好似係保安嚟嘅啫係嘛？行得出嚟。哦，用住佢打點唔係啊，佢出嚟頂唔過。我係其中一個業主嘅律師嚟㗎嘛。喂344裏邊嗰段時間解釋。佢唔需要。咁如果咁就得啦。因為你咁我哋就開咗箱，咁我哋影住，咁我哋將啲數就全部啲票咧交翻晒俾秘書就 OK 啦。係啦，冇錯，啱啦，做得好啊，相當好。你日日都開票，開箱，點解今日先嚟封箱嘅？我想同你做一個我想講句嘢嘅啫。好，其實即係嗱，你唔使回應我啊，即係點解我代表梁小姐？因為點解咧？我得到指示咧，就其實我真頭先去座頭咧攞個授權書，個授權書咧，原來個咧已經係一早填嘅個被授權個名。我只有講咧就唔符合法例，因為冇理由一早填定嘅。咁咧就令到業主咧喪失咧選擇被授權嘅權利。我就想咁多啫。咁啊，我當時阿梁女士咧就保留權利咧，話個會無效，甚至推翻會。聽到你説明白㗎。係啦，我就想講咁多嘅啫，好嘛？咁我哋就咁麻煩咧，大家睇下就呢一張攞嚟做。我都親自去個座頭攞咗張，真係發覺。聽到你講。係啦，即係保留權利啦，大家明白？唔通我做律師係永遠都係個個都係保留權利，推翻個會話個會無效。聽到晒。好嘛？即係我想最緊要講呢句嘅啫。咁啊，當然授權書點嘅梗係唔係我啦，唔係我當事人啦，係主席秘書啦，好嘛？係啊。咁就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好嘛？有冇卡片啊？我都好，俾張卡片你。你會認得我咧？即係話因為我着西裝入。你係啊，你唔係認得。我知咁你我講唔開。都有啲嘢。你係咪喺嗰度你知我你知我哋律師樓咧係男嘅。有少少我哋又冇乜實哇！你咁跑嘅，總之我哋推翻，推翻落嚟係嘛？可能推翻我會，可能就係話呢方聽到呢位律師法律界嘅朋友，我想問問啊，如果呢啲箱可以開箱嘅咯喎，但係以往一路日日都有人去開箱攞個票，咁你可唔可以啊？例冇咁少嘅事情我哋嘅，咁但係例就呢一次。個分呢刻要截，即係其實呢個反轉㗎啦，係啦。先可唔可以幫我哋手監？冇監票咯，冇我係梁女士嗰時，可唔可以俾街坊監票？最緊要你肯做。俾街坊監票得唔得咧？我想問幾時啲街坊知道佢受監咩單位？開會之前。開會之前要連埋一個波嘅規定做嘅344。其實今次嘅點票係咪以今次為準咧？今晚呢個為準，呢一刻為準咧？你哋有律師做問律師。哦，係喎，真係喎。咁你哋咧，你哋應該係立場嘅，咁就我法律有法律意見啫嚇。好啦，我哋其實咧就未必唔會數嘅，咁就要交晒俾秘書嘅啫。其實係啊，冇錯啊，俾個秘書啱啊。這數幾多張我哋就走啦，好嘛？係冇錯冇錯。即係一黃3白啦。4張，而家手頭有4張，係第幾座啦？以前收咗嗰啲。1號箱1號箱4張。唔係，起碼都要1號。冇錯冇錯。一個係楊生，3個係阿公嘅。唔好理佢，邊4張得㗎啦，楊生大晒唔緊要。哦，你咁樣講嘢嘅？或者白色。因為白色都可以寫楊生嘅。係啊，冇錯，可以啊，乜都可以，放心。我而家冇質疑任何嘢，我只係話數量啫。出邊有幾多個保安啊？我唔
好意思啊，我哋要睇住。係冇錯，一張，二座一張。手機嗰啲，手機嗰啲。喂，講咗啦，語音。帶多部手。二座開一張啊！現在再由阿馬振發秘書再開第三座。現場有主席證明咗係㗎啦，一張。第三座都係贏一張，由主席寫，辛苦晒啦，主席啊！用第二部先。哦，得影緊。現在第四座。係，冇錯。公正嘅兩張。整透明唔使幾多錢？唔使，冇所謂嘅，冇所謂。公道嘅，啱嘅。集團大把錢，買多幾個箱，所謂刺激經濟。第五座嘅。一共係3張。現在第六座。第六座啊！你路商。係啊，有第六箱，係啊，有第六座㗎，我哋係啱有第六座，有啲街坊住第六座。你先，唔係啊，呢啲邊嚟㗎？呢啲邊嚟㗎？版就 box 1、2、3、4、5、6號，影下得唔該。而家已經影緊啦。六座。係六座影緊。六座邊度嚟㗎？啊。不如你哋兩個同事，阿馬生，你喺度等幫手點係咪？係啦。得。阿方一同嚟幫手點。哦。主幫手得唔得？冇。點解唔使分咩色㗎啦，我要全部。唔係啊，箱嘅總數。多唔係問題，問題係點可以放得落去咁大沓，釘死咗。佢咪將開到箱擺落去，係咪先？好明顯。咁其實呢好明顯嘅釘死咗點啊？點放箱裏邊咧？冇紙板放落去嘅。咁即係換句話嚟講，會唔會係？好似中票咁嘅感覺啊！冇。成沓放入去嘅，冇肯冇剩嘅。問題係magic 擺落去。係5個箱有肯嘅票，呢個箱係完全一沓。唔係啊，一棟樓都冇咁多戶人家㗎。有。嚇！1800幾人住5棟樓，咁呢棟樓咪即係個個都投晒票？誒，或者冇投票嘅，我哋唔係我哋先好嘛，唔係騷擾到佢哋。嚇！麻煩你。唔麻煩，我嘢有你冇嘢啫嘛。佢有個唱歌。你唔好亂咁埋人哋隱私隱㗎，有地址有人名。唔係喎，呢棟樓點解咁多票？呢個係一個問題。點可以釘埋成沓抌入去？同埋係入唔到信箱，佢係一係啊，入唔到落嗰個箱意思一定喎。係開咗個箱就擺落去。咩叫投票箱唔啊？係接緊到問題，佢係釘好一份份 file 咁樣做。點解咁樣做？咁樣係咪觸犯咗個法律咧？法例咧？咁係咪唔啱心？係啊，翻完係啊，呢個冇可能咁樣㗎。呢個唔係抌落去咯，淨擺落去咯。即係冇接緊都唔緊要，冇可能釘咗成個 file 啫。我覺得啲每一次我哋有咁多有票， file 咁樣穿起嘅，仲要好似好整齊咁做好晒個 file。有 file 嘅。係啦，即係 file 晒嘅就真係整得。打埋窿穿咗。係啦。